喂，歡迎翻到嚟 Momo Cantonese Podcast。乜嘢改咗名嘅？點解？係啊，新嘅名，新黐 podcast 線 Momo Cantonese Podcast 第幾多集啊？唔第幾集記得啦？第幾集？睇翻先。 7啊？第7集。係第7集嘅問題係，喂，到你啊！如果係唔好嘈啦。如果你能，即係你可以立法強制全世界執行一條規則，你會揀乜嘢咧？好啦，等我解釋下啦。我諗你哋唔係好聽得明啊，因為有好多新嘅字。如果你可以立法，即係 you can make a law 啊，你可以立法叫全世界嘅人做一樣嘢，係啦，佢哋一定要做嘅。咁你會揀乜嘢咧？係啦，好，咁我講先定你講先？我講先咯，或者呢個係成日都會令我覺得好核突嘅，喺即係喺出邊坐公共交通工具啊，或者你搭巴士啊，搭地鐵啊，係啦，就係咧啲人有時如果對面啦冇人坐，咁佢哋就會擺隻腳上去對面張凳啦，但係咧隻鞋好污糟噶嘛。跟住咧，佢哋就但係都擺隻腳喺對面，跟住我就會想立法要啲人唔可以咁樣做咯。係啦，即係 Momo 就會立法啊，叫啲人唔可以咁樣做。咁佢哋係唔係要點講咧？即係如果佢哋除鞋咧？除鞋我覺得可以咯，即係佢哋除鞋就可以擺隻腳喺對面個位度啦，着住鞋就唔得。我覺得係呢邊即係唔知啊，可能係歐洲啊，呢度係普遍啲人都唔會意識到自己對鞋有幾邋遢。係，佢哋都唔係好知。即係或者個地下有幾邋遢咯，出邊即係喺條街度。係。即係啲人又會吐痰啦，即係招咁樣啦，跟住又即係總之去過好多唔同地方咁啊，有狗屎啦，又有狗屎啊，跟住又你地有地心吸力，咁你有啲咩跌咗就喺個地下度噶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就係好污糟咯個地下。如果唔係會飄啊，啲污糟嘢會飄啊，會識飛咁。都好核突啊，其實。係啊。如果冇地心吸力都好大鑊，好唔掂。好，呢個係第2集啦，已經係即係第二個題目。如果冇地心吸力，好，地心吸力係你即係點講啊？個地球啊會有啲力嘅，有啲 force 啊。地心吸力就係你拋一樣嘢，譬如你有支筆喺度啦，咁你會跌低啊，因為地心吸力。我唔知咁講啱唔啱，我唔知係咪因為地心吸力啦，係啦，咁就，總之就係地心吸力係啦。好，跟住咁你就係咁啦，即係叫啲人唔好伸隻腳上個位度，好小兒科啊！我覺得都係啊。小兒科，即係講嚟聽下，你有啲咩高見啊？小兒科真係好點講啊？好簡單，好即係冇乜特別咁樣啦。小兒科，我有咩高見？我冇乜高見啊。我覺得我會要啲人做完一樣嘢，或者整，即係點講咧？佢哋要執翻自己嘅嘢，係啦，即係要有手尾啊。係啦，有手尾。即係譬如，如果一個人佢煮飯，咁佢煮完飯佢要自己洗碗，咁
咁有手尾，或者佢要自己將啲碟擺喺洗碗碟機裏邊有手尾，或者佢要係咯，即係自己執嘢啊，自己咁揾人幫得唔得？揾人幫，如果你諗即係點樣先個 situation？係因為我好憎洗碗嘅，即係我煮完嘢就唔係好想自己要洗翻啊。唔係咁，你咪執返你可以揾機器幫，即係你可以有洗碗碟機，咁你咪擺入去咯，擺入即係洗碗碟機度咯。咁有啲嘢唔擺得入去噶嘛？冇啊，咁你要自己洗咯。哦，咁我就唔認同你呢一個規矩啦。咁所以我係會唔守嘅。規矩係死嘅，人係生嘅。OK 啦，你大家聽到啦，Momo 係唔守規矩嘅人啦，佢唔中意守規矩嘅係。係啊，唔係好啱喺德國住。咁唔係，我覺得點解我會有呢個規矩咧？就係咧，我覺得有啲人佢係冇乜手尾啊，即係而佢又要其他人幫佢執手尾啊。嗯。咁所以我覺得係要啲人執翻自己嘅手尾咯，係啊，即係佢做咗咩就點講咧？即係英文會話，即係英文會話你要執翻自己啲屎係啦，你屙屎你要執翻。嗯哼，都係嘅。因為我覺得有啲乞人憎嘅，即係如果係咯，一個人佢唔係應該話有兩種人嘅，一種咧就係唔係三種人啦，一種就係佢有手尾嘅人係啦，第二種就係佢想有手尾，但係佢做唔到嘅，即係佢洗完碗，佢知道要即係應該要，唔係洗完碗，佢煮完飯，佢知道啊應該要洗碗嘅，應該要執翻好啲嘢，嗯哼，但係佢唔知點解做唔到啊啦，唔記得咗。唔記得咗或者 whatever 啦，係。我諗起我同屋喎。咁第三個人咧，你之後可以再補充下。第三種人咧就係佢哋係冇手尾，但係佢哋又唔會意識到自己冇手尾，即係佢哋唔知自己冇手尾嘅。而我覺得最難搞嘅就係第三種人啦，佢哋唔意識唔到自己啊冇手尾。第二種人都難搞嘅，但係好啲咯，好少少咯。我唔知係咪好少少，可能其實都係一樣咁差啦，係啦。冇乜分別嘅都係。係啊。好啦，咁你啱啱講起你同屋，咁你係咪要講佢壞話？係啊。佢識聽廣東話。佢都唔識聽嘅，所以都冇乜所謂。可能佢3年後識聽咧。咁唔緊要啦，因為識聽佢係意識到自己冇手尾，佢係第二種人。係。咁就係我其中一個同屋，就係佢會成日煮完啲嘢咧，就會擺喺廚房度啦。跟住佢就會擺下，擺幾日，跟住佢就唔記得咗。譬如嗰個鑊係自己用過嘅喎，跟住佢就繼續擺喺度啦。咁佢以為唔係自己，咁佢又唔洗啦。跟住有時咧就會即係唔單止係個鑊啦，佢可能個嘢入面仲有啲嘢食咁樣，跟住就會開始臭嘅咯。因為而家夏天啊，差唔多。係。咁啲嘢食擺喺室溫，即係可能就擺半日都要擺翻落雪櫃啦。如果唔係就會變壞變臭啦。咁係啊，咁佢最近嘅一個事蹟就係佢前幾日有啲雞湯，佢擺咗喺度2至3日，跟住發毛咯。發毛即係你嗰啲有啲毛菌啊，有啲白色嘅嘢毛係啊，發毛。
同埋好臭啦，我諗都係啊，好核突，諗起都好核突。見到就冇打開個煲蓋嚟聞嘅。係佢都好中意呢啲微生物嘅。可能佢特登嘅喎。唔知啊，佢有試過，佢有一次去完露營啦，跟住過咗一個禮拜之後，佢喺廚房突然間洗嘢啦，洗好多嘢，跟住我就問佢：誒，咁多嘢洗嘅？佢話係啊，我有個盒啊，唔記得咗洗，成個禮拜之後又嘔咗啲蟲出嚟啊！哇，有啲蟲啊！啲蟲喺度躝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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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係好核突啊！佢可能覺得好興奮，哇！有蟲啊，哇正啊，好興奮。佢咁興奮，佢可以喺自己間房度養咯，但係佢唔好擺喺個廚房度。所以話我呢條規則係 make sense 嘅喎，即係有啲人係要點講咧？係咯，但係佢哋會冇手尾嘅，會繼續唔守規矩，都係繼續冇手尾。唔係咁，我呢條規則我定出嚟，咁大家就一定要守噶啦。即係我話咩就咩啦。我依家係獨裁啊，係啊，我係話晒事喎，話晒事啊，獨裁係點講啊？英文你英文叻啲。我唔記得咗個字喎。Dictatorship 啊，獨裁係啦。好啦，咁有冇咩補充？係咪仲有啲壞話要講啊？要講你同屋好多壞話。冇啦，但係佢記性唔好咯。其實係啦，其實唔係佢唔想有手尾，只不過係真係記性唔好，同埋冇唔知咧，冇咁樣嘅習慣咯，或者冇諗到其他人啩，唔知咧。係咯。好啦，唔知你哋又有咩諗法咧？如果你哋可以定一條規則啊，大家都要守嘅啊，大家都要聽你話，咁你哋又會定咩規則咧？歡迎留言話俾我哋聽喎。同埋，如果你哋有咩問題，都可以留言同我哋講。好啦，係咁多。拜拜。拜拜。